真愛，最真實的愛，帶着憎恨地愛。喂，Candy，你 OK 係嘛？吓？我 OK 啊，做咩啊？真係你唔似咁堅強喎，有嘢可以揾我傾，唔好死頂啊！死頂？哦，一陣開會嗰份嘢呢，我交咗俾經理噶啦。咁我而家做緊後日啲嘢，應該都 OK 嘅。喂，睇你咁嘅反應，真係未知喎。知咩啊？你啊，唔係同阿敏，仲有阿敏個男朋友 Ricky 搞埋一齊咩？吓？喂，你傻嘅咩？阿敏同 Vicky 一齊咗7年噶啦，阿敏仲諗住嫁俾佢添。我同 Vicky 點會有嘢啊？嘿，咪扮嘢啦，全公司都知晒啦。尋晚放工啊，我哋成班一齊去唱 K，你唔喺度，阿敏飲到嗨嗨地，咩都同我哋講晒啦。佢話佢同 Ricky 雖然諗住結婚嘅，但係佢哋傾好晒，結婚之前呢係 open relationship，各有各玩噶。而你啊，我咩啊？阿敏佢仲講咗啲咩啊？佢話你懶醒啊，仲諗住向 Ricky 報串，爆阿敏有第三者喎，點知仲俾 Ricky 孭埋啊！喂，你點啊？無啦啦對眼碌到咁大，唔好嚇我喎！阿敏同你哋講話我同 Vicky 係啊！喂，你唔好喊啦！紙巾啊，紙巾啊，攞紙巾啦！喂 Candy 啊，你一支箭咁跑入嚟廁所，出邊個個望住啦，你點啊？佢哋個個望住，咁我而家所有人都知我啲嘢啦。阿敏，即點啊？即原來 Vicky 一早就知阿敏有第三者，咁 Vicky 又同阿敏講翻嗰晚飲嘢之後，我同佢上床，阿敏又同翻你哋講，你哋個個都知，即得我一個唔知啊！咁我點啊？我而家點啊？我點見人？我應該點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，其實都冇乜嘢嘅。冇乜嘢？我以後仲點翻嚟公司啊？出面啲人個個都知我吓？轉工咯，而家揾工都唔係好難嘅。我唔知啊！我對 Vicky 咁好，點解佢要咁樣出賣我啊？吓？你仲諗緊呢啲嘢㗎？喂，你千祈唔好似呢我之前同你講嗰個 friend 阿永山咁啊，為咗報仇啊，黐翻埋個男人度啊！邊個永山啊？嚇你唔記得啦？嗰個間中會同個 ex 出嚟偷食嘅，然之後突然間有一次就發晒癲，趁個男人瞓着咗，拖住個男人影張相，再 send 俾個男人個空姐女友嗰個啊，歐永山啊！傷過算什麼？失去算什麼？因這世上曾有着你，不會算白過。慶幸那天你捉緊過我，曾被愛着上一課。傷過算什麼？這世上曾愛着你，怎愛也不枉過。在源頭的我，照舊還可，無幸去多等一個。就係咁，所以你就同維維去咗 We Know Something 嘅 gathering。係啊，嗰日之後呢，我辭咗職，亦都再冇揾阿敏同 Vicky 啦。咁跟住單身咗年半，維維見我咁樣，都有介紹男仔俾我嘅，不過同佢哋相處落，都係唔太夾咁。好彩你同佢哋唔夾啫，如果唔係啊，今日我就冇機會拖住你隻手啦。係啊，其實嗰陣呢，維維成日都有叫我去嗰啲 speed dating 噶啦，不過你知啦，又未去過，好驚噶嘛，又唔知個運作係點，同埋呢，咁樣開宗明義去識男仔，人哋怕醜嘛。我明，我記得嗰日啊，一去到 We Know Something 嘅 gathering，我就留意到你啊。係。見你呢好似周圍望咁，好驚咁，就覺得啊呢個女仔好似都幾得意咁喎。維維呢就唔同啦，我見佢啊周圍同其他人傾下偈咁。啊不過呢，你應該學下佢咁，當嚟食餐飯，開開心心咁啊嘛，咁細膽。你笑我？你好啊好多咩？
當大家圍埋食完飯之後啊，餐廳就安排我哋兩個咁分開坐。之後呢，大約每5分鐘就調一次位。我記得調咗3次，就係同你坐啦。你嗰陣啊，緊張到唔敢望我啊！我都怕醜啊嘛，你知啦。我識你之前啊，成2年都冇拍拖啦。個 gathering 啊，我諗咗好多日先至夠膽去報名㗎。同埋都話一入門口我就留意到你啦。之後同你坐埋同一張台喎，緊張呢係代表我認真啊。雖然呢，我嗰日同每個男仔都有5分鐘嘅時間單獨傾偈，但係同你傾嗰5分鐘呢，好似特別短咁啊。係啊，到最後剔名嗰陣啊，我勁驚你唔會剔我啊。你知啦，是但一方唔剔對方，都交換唔到 contact 㗎嘛。所以呢，成餐飯完咗，所有人走嗰陣呢，其實我有諗過直接埋嚟攞你 contact 㗎。不過維維喺你隔離，所以我又唔係好敢啊。真係㗎，其實呢，我都有驚你唔剔我㗎。諗翻嗰日呢，都幾好笑喎。你知唔知啊？竟然有個男仔啊，成身大汗咁嚟，佢話啱啱做完 gym 喎，好心佢啦。明知嚟食飯就唔好咁啦嘛，呢啲係基本禮儀嚟嘅喎。係，舊有個女仔啊，一坐低就問我今年幾多歲，揾幾錢一個月啦。唉，呢個世界呢，真係咩人都有㗎。好彩嗰陣啊，你同維維兩個女仔一齊去咋。係啊，真係咩人都有，所以嗰晚呢，食完飯之後，我就同維維一齊搭車走咯。有個男仔啊，食完飯之後話想約我哋去飲嘢，我哋都冇應承。咦？邊個揾你啊？睇下。可能係班同事 group chat 啫，一陣先睇啊。吓 ？Good chat 做咩啊？你唔敢拎部電話出嚟啊？你有咩唔俾得我知啊？傻妹，你諗咗去邊啊？邊有嘢唔俾得你知啫？如果冇嘢唔俾得我知，咁你而家拎部電話出嚟啊！一齊睇下邊個揾你。吓？唉，總之我冇嘢呃你啦，做咩啫？有咩好睇啫？如果你唔俾我睇，就真係有嘢呃我啦。呢排你都古古怪怪噶啦，夜晚傾完電話又話去瞓，點知俾我見到你3更半夜 WhatsApp 仲 online 同人傾偈，仲要唔止1晚半晚喎。有次我睇你電話，見你 delete 晒所有 WhatsApp message 啊！你究竟同邊個傾偈傾到咁夜？你講啊！你 check 我啊！拎個電話出嚟啊！唉，好啦，係你話要睇嘅咋，睇完唔好後悔啊！我唔睇就後悔啦，拎嚟 message from 阿詩，阿詩咪真係 gathering 坐我隔離嗰個女仔，係咪嗰個阿詩啊？佢揾你做咩啊？你撳埋入去睇咪知咯。阿傑，你訂俾 Candy 嗰對耳環到咗啦，得閒就嚟我鋪頭拎啦。吓？耳環？咩耳環啊？係啊，傻妹，你下個月生日啊嘛，我諗住俾個驚喜你啊，依家冇晒驚喜啦，係你自己話要睇嘅咋。吓？真係㗎？唔制啊，咁點得㗎？我要驚喜啊！都叫咗你唔好睇㗎啦。都話我男朋友錫我㗎啦，嗱，耳環呢，我就照收，驚喜你會再製造㗎嗬。All I wanna do is find a way back into love。編劇及製作史勞儀，聲音演出史勞儀飾演 Candy， 細牛飾演維維，Tony 飾演阿傑。 Open my heart to you. I'm hoping you'll show me what